之後就去到 A2嘅部分啦，咁啊承接住 A1啦，咁啊題目就叫我哋去揾 angle BAD 嘅角係幾多，咁啊仍然咧我哋都淨係處理緊個側面嘅四邊形，都係一個 2D 嘅題目。咁啊對於 BAD 呢隻角咧，我就會斬開兩個部分去處理嘅。咁啊第一個咧，我哋就會揾一揾 angle CAD 呢一隻角，咁我叫佢做 theta 啦。咁啊而另一隻角咧，我哋就會揾一揾 angle BAC，咁我就叫佢做 phi。咁啊，因為咧，我哋想利用翻 Part A 計過嘅 result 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可以 consider ADC 咧，咁我哋用 sin formula，咁啊，AC 就對 sin 55度，咁然之後100咧就會對呢個 sin theta，咁我哋就可以揾到第一隻角啦。咁啊，呢個係我哋第一部分。咁啊，當我哋知道 theta 嘅時候，我哋就會再去諗一諗點樣可以將資訊咧擺落去 ABC 呢個三角形。咁我哋可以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咧，咁啊揾咗 angle AB ACD 先啦。咁啊，130度咧減咗 ACD 咧，我哋就會揾到 angle ACB 啦。咁之後我哋就再用 sin formula，咁啊揾埋 angle ABC，咁最後 angle sum of triangle，我哋就會揾到呢個 phi，咁將呢兩隻角加埋咧，咁我哋就會計到 angle BAD 呢一隻角啦。咁啊，當我哋清楚咗成個思考嘅模式咧，咁我哋就開始去做個運算啦。咁我哋就先揾咗 theta 先啦，咁我哋就叫做第一 part 啦。咁啊，第一 part theta，咁我哋就用 sin formula 啦。咁啊，A 就會對 sin 55，CD 就會對 sin theta。咁我哋就會有100 over sin theta，咁就等於 AC 咯，over sin 55度。咁啊，AC 俾我哋 store 咗做 A 嘅，咁所以我哋運算嘅時候都方便嘅。咁所以 sin theta 就會等於100 sin 55度，咁就 over 翻 AC。100 sin 55再除 AC，咁啊 shift sin，咁我哋就會計到咧，theta 嘅呢一隻角就會係81.22678度。咁啊，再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咁我哋就去計算 angle DCA 呢一隻角，咁就會係180度減55度，再減 theta。咁就會係43.77350.322。咁啊，再繼續咯喎，咁我就會用 B 咧去 store 咗做 angle 呢個嘅 ACB 嘅。咁所以 angle ACB 呢隻角就會係130度減翻 angle DCA，咁就會計到係86.22649,678度，咁我就叫佢做B 啦，store 咗再做 B。咁之後咧，我哋就再用 sin formula 去做，咁我哋就會揾到 angle ABC。咁所以咧，我哋就進入第二個部分啦。咁我哋就揾下 phi 出嚟啦。咁我哋就有 AC 啦，咁就 over sin angle ABC 就會等於90，咁就 over sin angle ACB。咁所以 sin angle ABC 就會係 AC sin angle ACB，咁啊再除90。咁所以咧，我哋就會係 A 乘 sin B 再除90，再 shift sin，咁就會計到
angle ABC 呢隻角就會係66.77281053度。咁啊，最終咧 phi 呢隻角就會係180度減 angle ABC，之後就再減翻 angle ACB 啦。咁就會計到係27.000927度。最終 angle BAD 就會係 theta 再加 phi，咁啊，亦即係將啱啱我哋計過嘅 result 啦，81點幾啦，之後再加翻呢個27點幾啦，咁啊加埋佢。1.2264968，咁啊，最終咧，我哋就會計到 angle BAD 咧，就會係108.27，即係108度啦。咁啊，correct to three significant figures。咁而我就會將呢個答案咧，咁啊 store 做 C，咁啊方便我哋之後嘅運算啦。咁啊，呢條題目最重要就係大家識用翻 Part A 嘅 result 啦。咁啊，我哋識界開細嘅三角形，同埋 keep 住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同埋 sin formula 去計算。咁啊，唔好咁心急諗一步點樣計到個答案，反而係我哋逐隻角去揾到之後咧，咁呢條題目咧，相信大家都做到嘅。